好啦，歡迎大家收到我哋賭博研究所啊，繼續同大家嚟到去講翻嚟緊2026年1月7號星期三跑馬地賽馬嘅賽事啊。今次我哋呢個系列啦，就叫做爆冷場合買鐵三角，同大家買翻3隻馬匹嘅。至於買到嘅場合呢，就會係呢一場嘅第一場啦。呢一場第一場就係我哋嘅5班1,800米草地 A 欄嘅賽事嚟嘅。喺呢條影片開始之前啦，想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啦。因為我哋頻道呢，之前啦無故咁樣俾人哋係話封咗啦，之後仲要就係話我哋一路去到停更係咪冇更新好耐啦所以就係話見得到好多觀眾呢，就叫我哋快啲去更新，但係無奈地我哋真係一路都更新唔到因為好多時真係好無奈人生世界上面發生種種唔同嘅困難，導致咗即係好多意外啦冇人上係嘛，邊個估到一場火災會燒晒所有嘢係嘛電腦都冇埋電視機又冇埋，乜都冇晒，可以點係嘛？點樣更新家園都冇所以喺度同大家講翻聲唔好意思先啦依家我哋都係話勉強去到用一啲嘅比較舊少少嘅電腦嚟到去盡快希望就係真係拍翻片俾大家因為我知道好多觀眾都喺度等緊嘅好多觀眾都喺度等緊好多觀眾都支持咗我哋好多年係嘛好多觀眾其實睇咗我哋頻道已經5-6年噶啦，係嘛？我哋頻道成立都5-6年噶啦，但係我哋最多訂閱嗰個頻道係嘛，無啦啦俾人哋係嘛封咗啦，係嘛？有啲人就係話無辜咁樣去到搞我哋啦，係嘛？好多人都真係我就唔知點講啦，總之就係話有時就係咁噶啦即使就係話依家我哋呢啲頻道冇錢收嘅係嘛，我都希望盡快去到更新翻俾大家睇因為我知道真係好多觀眾係等咗好耐所以我哋盡快去到拍翻呢條片即使部電腦用唔係咁到都好啦唔緊要啦，我覺得真係嗱聲去到拍翻片俾大家希望盡一分力，令到大家可以睇得到啲免費嘅影片希望大家真係繼續支持我哋啦盡快就去到訂閱翻我哋最新嘅呢2個頻道，賭博研究所後備頻道同埋賭博研究所嘅呢個頻道啦大家搜尋我哋賭博研究所，基本上呢就已經可以揾到我哋嘅頻道去到訂閱噶啦又或者大家去翻呢條影片嘅下方撳翻訂閱翻我哋頻道就可以啦我亦都會擺翻條 link 啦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大家都可以去到撳翻訂閱嘅撳完訂閱之後撳翻個鈴鐺，撳到全部呢，咁就可以即時收到我哋最新更新嘅影片噶，係啦，就係咁啦。希望大家繼續多多支持啦。言歸正傳，講翻呢一場馬，到底我哋買邊幾隻先喎？好啦，呢場馬呢，大家望翻啦。第一場其實就有12隻馬匹去到嚟跑嘅，基本上喺谷草嚟講啦，都已經係話滿晒馬匹嘅場合嚟噶啦。而大家留意啦，呢一場馬其實唔係話好多馬呢都係咁有實力嘅啫。講真，其實好多隻你見得到都未贏過。喺呢啲未贏過嘅場合上面，即係咁多馬未贏過嘅場合上面，到底我哋選擇邊隻馬嚟到去買呢？其實我就係話想揀翻一啲比較冷門少少嘅馬啦。因為如果大家睇開我哋頻道都知道，我哋係話興去到買啲冷門馬噶嘛，係嘛，興博冷噶嘛，而唔係話揀啲冇分頭嘅馬嘅。而今次我哋揀到嘅冷馬邊一隻呢？話今次係勁啦，揀到一個極
到冷門嘅騎師啊！嗱，呢個騎師贏都未贏過噶嚟香港跑咗咁耐都未贏過馬噶，講緊係邊個啊？就係麥文堅啦。嗱，今次我揀到嘅馬就會係麥文堅嘅呢一隻2號幸運同行。咁點解揀佢呢？我哋睇翻呢隻幸運同行嗰啲積先啊。嗱，呢匹幸運同行啦，其實就係話佢嗰啲積都唔算係話咁理想噶啦。最近係嘛，最近都跑過第8啦，用阿楊明倫騎咁賠率都21倍相當爛嘅21倍馬係嘛，雙位數字2字頭嘅馬仲要就係話楊明倫騎都20幾倍。嗱，楊明倫對比麥文堅呢，我同你講，楊明倫都勁抽啲係嘛？喂，因為大佬楊明倫喺香港騎咗咁耐馬都叫做贏過好多場係嘛？咁所以其實都叫做係話有啲人支持楊明倫噶。咁但係相反，麥文堅有冇人支持佢其實就係話冇乜人支持麥文堅嘅啫，個覺得佢流料噶。係嘛？而麥文堅亦都係話喺香港未開齋啦，所以變相就係話佢騎嗰啲馬呢就會比較懶少少所以楊明倫騎21倍，佢隨時騎31倍噶但係唔緊要啦，係嘛？我照樣支持你麥文堅啦，因為你呢啲新騎師呢，有未贏過嘅騎師呢，騎嘅馬夠懶夠好分越懶越正，我覺得係嘛？31倍31倍31倍，我話立啦因為呢隻幸運同行呢，其實我認為呢，雖然佢最近嘅賽績望落渣渣地，但係實際上佢係一隻唔渣嘅馬嚟。我同大家講，呢隻馬呢，其實曾經試過跑谷草2200米4班，用個楊明倫去騎都贏得到，係嘛？所以其實楊明倫係呢隻馬嘅贏馬拍檔嚟嘅。所以你話上次楊明倫騎都唔熱，麥文堅騎會唔會熱一定係爛噶，係嘛？一定係好賠率噶，咁所以呢馬咪抵搏咯。而佢又贏過4班，你睄一睄翻嚟緊呢一場佢跑幾多班嚟緊人哋跑谷草5班啫，係嘛？跑5班1100米嘅5班仔細睇5班同大家講4班落5班就着數好多噶啦。呢啲馬係嘛，絕對係一啲有威脅嘅馬嚟嘅，所以其實我認為呢一隻馬根本上就係蔡項醒嘅麥文堅俾佢開齋我同你講呢隻馬絕對係蔡項醒嘅麥文堅俾佢開齋個個以為麥文堅唔得嘛，係嘛？個個以為佢唔得係嘛？唔識開齋唔識贏但我同你講隨時係金像有贏。因為呢隻幸運同行，你仔細睇今季佢落5班已經開始有表現啦。呢隻馬落5班呢，其實係能夠跑到個第2嘅。雖然麥道朗騎，你可能話喂揾個最強嘅騎，咁梗係第2啦，係嘛？今次揾個渣嘅，咁到底得唔得噶？其實我覺得有時候馬呢啲嘢咧，咁你就要論下隻馬嘅嗰個實力嘅。呢隻馬嗰個實力其實真係喺5班係着數噶嘛，就應該佢真係贏得到噶啦，即使你放另外一個騎師都好啦，我覺得佢有機會係孭佢翻嚟，因為你睇翻當時麥道朗騎嘅呢一場幸運同行佢係咪話騎得好好先？5檔幸運同行5檔幸運同行，你留意翻啦，5檔呢度呢一隻紅袖紅帽紅色箭嘴指住咗，大家睇下佢點跑。呢隻馬你睇啦，喂，其實佢出閘都唔係話快嘅喎，係咪啊？出閘都係話比較慢少少，蹬咗後面嚟到去跑嘅喎，咁所以其實麥道朗騎起上嚟都係話喂頭痕嘅喎，唔知點跑好嘅喎，留到咁後係嘛？依家都尾3尾4嘅啦，咁沿途走住內欄嘅位置，咁一路都咁跑咯，你之後睇下佢去到轉彎入直路發生乜嘢事啦？呢隻幸運同行呢，去到轉彎入直路嘅時間呢，其實就係話要點都要揈出去出面嚟到去跑，你記唔記得？原先幸運同行係喺欄入面嘅，佢都要去到轉彎揈出去外面嚟到去跑，所以你話呢隻馬麥道朗騎起上嚟係咪騎到好有技巧？喂，幫佢左穿右插，攝嚟攝去咁樣呢？其實唔係噶，佢係直接揈出去噶。麥道朗都係話喂，將呢隻馬攝住嚟到去跑，你睇下兜個外碟，兜個大彎咁樣，
揈到去8、9碟咁樣嚟到去跑，所以其實麥道朗騎起上嚟都叫蝕嘅，係嘛？都唔係話喂同佢特登喺入面慳嗰啲最終就係話喂跑到個第二蝕位嘅情況之下跑個第二。其實呢隻馬咧冇兜咁大個彎咧講真佢已經贏咗啦係嘛？所以其實麥道朗上場騎呢一隻馬嘅時候都唔係真係話騎到好出色嘅啫。咁但係點解麥道朗會咁做咧？咁大家思考翻，其實就係話喂呢隻馬咧，佢都知道佢喺5班係超，係嘛？佢根本就知道呢隻馬喺5班超，所以咪特登揈個大彎出去咯。佢都唔等啦，係嘛？喂，等入面有機會塞車，我揈出去都仲有機會追得到，係嘛？因為佢知道呢隻馬有實力，所以咁樣做所以呢隻幸運同行咧你唔好睇小佢，你唔好以為哇大佬今季一路都唔贏就冇料，其實唔係嘅，係嘛？一落5班即刻跑過第2翻嚟喺4班可能真係冇乜料到，但係真係落5班佢即刻第2，而嗰啲第2咧，亦都係話點咧？贏到啲咩暴風雷皮具大師永勝金區呢啲咁嘅馬，呢紮馬都係一啲相當有實力嘅馬，仲要有啲馬係嚟緊會再出再跑。喂，邊啲嚟緊再出再跑咧？上仗輸咗俾佢嘅暴風雷啦、皮具大師啦、華美之威啦、夢照法啦、堅多福啦、盈利寶馬啦，仲有宇宙之光呢紮馬嚟緊都會係話再出再跑。你數一數翻有幾多隻？其實就係話有成7隻嘅，即係話幸運同行其實上仗係贏過嚟同場再出嘅7匹馬，所以以馬論馬，喂你話呢隻幸運同行係咪要升高先？基本上呢一隻馬落5班係相當之惡啦，相當之係話有料到啦，因為畢竟呢一隻馬都係曾經一隻叫做係話贏過4班嘅馬嘛，係嘛？4班都贏得到，5班呢其實絕對有威脅噶啦，所以即使放到麥文堅都好啦，我覺得呢隻馬都係話要睇翻實嘅。嚟緊雖然就係話排過9檔，望落就係話冇咁好嘅檔位啦，但係呢隻幸運同行你嘅都上仗麥道朗蝕住嚟到去跑，留後嚟到去跑都得噶嘛，係嘛？所以其實排9檔我唔係話咁擔心佢，反而劣檔喂換翻少少賠率其實仲着數啦。所以今場馬我覺得可以搏冷試一試呢隻打晒黃牌嘅2號幸運同行去到買翻先啦。好啦，講完今場馬我哋第一隻會揀到嘅馬匹之後啦，就嚟到去講埋我哋第2隻會選擇到嘅馬匹啦。我哋第2隻會揀到嘅馬揀邊隻呢？其實我就想揀埋呢一隻3號嘅暴風雷去到買噶。點解會揀呢隻暴風雷呢？原因好簡單嘅啫，就係因為呢隻暴風雷呢，其實上仗都叫做係話拍住隻幸運同行咁樣翻嚟噶。人哋幸運同行跑第2，呢一隻咧暴風雷咧都拍住佢，叫做跑過第3翻嚟，成績都叫做唔錯嘅。呢啲馬我覺得要睇翻實噶啦。因為畢竟咧，其實上仗呢隻暴風雷之所以輸，係因為佢排劣檔11檔啦，再加上就係話咩頂榜啦，同人哋有啲碰撞咧，先至搞到輸。呢隻馬其實上仗咧跑得好辛苦。同人哋碰車撞嚟撞去咁樣即使係用到潘頓咧，潘頓都好難去到操控佢，所以到最終咧，其實呢隻馬就只能夠係話跑第3，但係呢啲咁嘅第3咧都叫做贏過嚟緊同場成大紮馬噶啦，所以以馬論馬呢隻馬都叫做喺嚟緊呢一場馬係惡嘅，所以我覺得都係話喂要揀翻佢咯，係嘛？因為佢叫做係話今季個賽績穩定。你睇翻其實今季跑5場，5場都未甩過頭4，仲要就係話點咧？跑咗3個第2啦，1個第3，1個第4，成績係相當理想。當時就係話喂跑嗰啲1800米直頭跑過第2添，係嘛？入到 Q 添，成績係好好。呢場咁嘅第2，你望翻其實暴風雷係贏邊啲馬？喂，佢係話贏嗰啲咩堅多福、華美之威、金德意同盈利寶馬。你喺同場賽出嘅4匹馬，佢有贏過啦，係嘛？跑1800，exactly 係嚟緊咪跑翻谷草1800班咯。其實啱晒佢河車嘅。所以我覺得呢一隻咁嘅暴風雷咧，其實嚟緊呢一場咧，大家都可以係話
捉翻住。今次呢，唔再排劣檔噶啦，今次排個5檔靚檔去到跑，咁所以我覺得呢隻馬係相當着數，相當有威脅嘅。咁潘頓死捉唔放手啦，繼續騎佢仲要打埋黃牌出擊啦，咁我覺得呢隻馬呢，有機會直頭就係話喂保中開齋添。咁所以今場馬我哋第二隻會揀馬匹揀埋啦，呢3號嘅暴風雷咯。好啦，咁講完今場馬我哋頭2隻會揀到馬匹之後啦，就嚟到去講埋我哋第3隻會選擇到嘅馬匹啦。嗱，我哋第3隻會揀到馬揀邊隻呢？嗱，我就想揀埋阿布文嘅呢隻7號特別美麗去到買翻嘅。咁點解會揀呢隻馬呢？個原因好簡單嘅啫，就係因為呢隻馬呢，其實都古古惑惑儲咗好耐啦。如果大家有留意的話呢，其實呢隻美麗系列嘅馬呢，佢係由3班儲到落嚟5班。呢隻馬喺3班其實講緊跑嗰啲沙田係有表現嘅，沙田3班跑第2、第3嘅，咁評住61分、62分。依家你睇翻佢評分去到34咋，大佬61、62減分34，大佬呢隻馬賺咗20幾30分啊，係嘛？賺咗20幾分噶啦，咁賺成1半評分嘅馬，你唔好話呢隻馬冇料到啦。最近佢落5班，其實都叫做開始係話跑近噶啦。係嘛？越跑越近，咁見得到佢就係話開始嚟料噶啦，係嘛？咁嚟緊布文捉實佢唔放手，繼續騎佢跑翻呢個谷草1800 5班，對住呢紮馬，呢紮馬好多馬都唔係話咁識跑嘅，所以我覺得呢啲賺評分嘅馬其實係相當有機會。呢啲咁嘅特別美麗呢，用翻以往嗰啲跑法呢，即係用翻以往嗰啲跑法留住嚟到去衝呢。隨時一夜過晒你嘅，係嘛？上仗佢都叫做擺前嚟走，咁臨尾腳仔軟，咁但係佢最叻嗰啲跑法係後上咁樣殺上嚟擒過你，隨時金將馬呢，佢排個檔位唔係話咁好啊嘛，排個10檔啊嘛，個個覺得喂10檔咪搶唔到，點跑唔得咁樣係嘛？個個以為咁樣，但係其實呢隻馬係留住衝仲勁，咁10檔擺喺後面嚟到再衝一段呢，隨時就係爆就爆呢啲。真係擒過你唔出奇，我覺得劣檔換賠率仲着數，咁打埋黃牌出擊，布文死捉唔放手，所以第3隻我哋揀到馬匹揀埋啦，呢7號嘅特別美麗咯，賺晒評分噶，好睇少佢喎。好啦，咁講完今場馬，我哋會買到邊3匹馬之後啦，就嚟到講翻你投注策略啦。咁今次啦會買到彩池呢，就係連贏及位置 Q 嘅呢個彩池，用翻呢個彩池去買翻我哋啱先提及到嘅嗰3匹馬就可以啦。用一個鐵三角互出嘅方式去到買翻佢哋咁今次就咁買。如果大家同你同路的話，咁不妨試一試喺嚟緊嘅呢個賽馬啦。希望大家贏錢嘅，祝大家贏多啲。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仲有 like comment。同埋 share 我哋條 video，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